勁哥喺屋企開門口，我哋3個做一個大動作，要去泰國啊！出發！出發！出發旅遊要幹嘛？宣誓。早上出門，不早起，趕路趕車，唔使監，出去食飯，唔嫌貴，到咗景點，不小心。絕對唔講，你哋去玩啦，我喺度等你哋。絕對唔講。小時候這樣，還不如在家躺着。走，出發！今年嘅時間過得好快啊，亦都經歷咗好多嘅事，讓我感覺到其實咧冇咁多來日方長，冇乜嘢比一家人喺一齊好好咁相處更重要。所以咧年底再忙啊，我哋都要抽啲時間一家人去出去玩一玩。係啦，粉絲朋友們，我哋泰國見！平安落地啦，到咗泰國呢幾日咧，我哋要好好咁玩下，帶大家去睇下泰國嘅風土人情，同埋睇下有咩好食嘅。鎖住燕姐嘅視頻，帶大家去反轉泰國，關注燕姐嘅視頻啦，耶！